哦，今日玩呢個咩正常之大冒險，咁我就上次唔小心玩咗啦，簡直係驚嚇啦！黐線嘅嚇咁都係分零咩？太簡單可以打10個，有什麼樂趣？哈哈哈，嘻嘻嘻，有啲意思。妖唔玩啦呢個。咁我就玩呢個 game，咁我玩咗㗎啦，我試玩過啦，就玩到第4章。咁我頭幾章就一次過嗱嗱聲玩晒佢，當攻略啦。咁我就應該唔會講嘢啦，就慢慢玩啦。我讀唔讀好啊？其實我讀埋啦，不如。我先出翻去喎，一陣會出嚟嘅，放心。咁呢啲點咁撳啊？佢一滴血，睇幾多次都想笑。咁呢個 game 就唔係咁樣玩嘅，呢個係序章嚟嘅。咁啊，世界前9單嘢毀滅了，正在重新生成嘅冒險。現在是248玩家孖蛋兒。咁我讀翻頭先嗰啲啦嚇。黑貓等於即係改翻個名嘅啫。黑貓等於即使是那個奇怪的大冒險，你終究能阻止你前來送死嗎？即係上次嗰集啦。史羅索萬能的長矛即使一上來這就那麼高能，我也不會有絲毫退縮的。要不是那個愚蠢的開發者咩能讓你活到今天？我唔識讀啊！我說過不要叫我萬能的長王，要叫我萬能的長王大人。萬能的長王由於叫錯名就發嬲，戰鬥力加50%。即使萬能的長王的大人，我也會好好把這個名刻在你的墓碑上受死吧。咁呢啲都係照咁攻擊嘅啫，冇乜所謂嘅呢啲係。咁啊，都係扣1滴血或者閃避嘅呢啲。咁我一夜死嘅啦，通常都係。世界貓蛋兒毀滅了，即使你有限的實力，正在調整都對冒險都唔識喎。呢個是249買鐵蛋兒，咁呢一關就一定會贏㗎啦。咁點樣贏呢？就自己睇啦。佢哋蛋兒即係咬個其實一樣，咁一樣啦，唔同啊，係冇得試嘅。咁呢一度係點樣撳你都會覺得係會死嘅，所以咧就要篤一篤，跟住開火。今日死咗啦，唔係死咗嘅應該。咁就搞掂第序章啦，咁仲有第1章啦。咁我呢度就嗱嗱聲超快速咁打爆佢啦，自己睇下咁呢啲。我讀啦。雖然你一直以為是一個世界上正在運行的長之意識，被你粗心的用鐵蛋兒毀滅了，史經第3次衝擊，世界是鐵蛋兒毀滅了。希望你聽到啦嚇，我唔想讀得太慢。現在是250玩家，由於毀滅嘅世界過多智慧大冒險嘅系統係1.0已調整最低難度，你本月路程輔助1000蚊，係1000蚊。大家留意下個小數點。我咁啊，繼續遊戲啦。有冇出翻去啊？我咪玩呢度喎。咁我揀翻第2，跟住我玩到去邊啊？第1章就係蒙起嘅嘟。為了呢個難度看起來比較簡單，請先起好選擇。咁呢度一定要揀救聖儀啊！咁是要篤一篤上面嗰個錢，因為由小數點變翻逗號，唔係逗號都唔識講啊，唔知叫咩啊。咁呢啲新城嘢係扮晒嘢啫，其實冇新城。頭先佢講俾我睇唔到。咁呢度咧就佢咁樣會跌落去啦，咁樣要跳啦。喺前面呢度要小心。APC 60 level， 你好，90，歡迎來到這個正常的大冒險。咩啊？呢個遊戲的尿性感覺貿然開口説話要作死的羊之臉，我話這不是什麼了。APC 60這個事先為你維護全部。為咗公平秩序，這個愚蠢嘅開發者即英明啦，係白晒嘢打鼓紅多人知啊！你拋我來保護大家避免受高等級嘅玩家牽連。
有請你每日呵呵閃過啦，林天解釋路上啲機關時就咩啦？你算下就邊？哇！呢個樣好靚啊！你話右上角嗰個表情係太靚。level 60根本一刀俾人捅死咗。哦！保護大家就係你呢個 level 60嘅小嚟子。其實冇乜聲，我咪刪咗聲。我驚聽唔到我講嘢。哇！睇唔到嗰句，照下啦。咁呢個係要逃跑嘅。咁逃跑咧，咪咁樣逃跑咯。咁你唔可以跳過去個頭嗰啲。冇你就是傳咗9成藍死咗自己傳咗跟住難手下。嘟孭呢輩子又即係我呢輩子係食啊。有廣告咁呢啲唔好理啦。咪刪咗 WiFi 先，刪咗先，刪咗都會有，刪咗都會有廣告嚟講。咁呢度就咁樣會彈啲嘢上嚟啦。咁呢度行過去都會瀨嘢。咁後面呢一兩格都會冧嘅。哇屌！我呢個示範呢。咁後面呢兩格啊，同埋呢一條橋都會冧。咁就你大約喺呢一格度啦，我指住你隔離應該見到嘅，即係呢一兩格度咧就會冧嘅嗰一格。哇，係啦，咁上面有啲磚咁，你要小心啲。咁呢度點樣玩呢？咁你自己睇，我唔識講。你要計定係邊一格再跳？咁咪跳到啦。咁呢個咧佢就會捅死你嘅。咁我就費事俾人捅死啦，咁我直接行啦。跟住佢後面就會捅你啦，咁你要跳高啦。好，嗰陣我哋又見面啦。你打敗咗 DC 大魔王，已經成為本部嘅熱門人物啦。上邊你已經感受到一路上大家對你熱情點啊？我想捅死我啊嘛。好，我已經了解乜你什麼叫熱情了。即係 DC 大魔王來就學多虧了你呢。其實我以前有一個勇者，直到我老子中你一箭，妖你腦殘啫嘛。咁你多虧用我啊！你這個 level 60嘅 NPC 除了給我製造無止境嘅對話，又發揮點唔識讀啊！呢個唔知咩成語。到現在為止咧，可能爸不知道這一切嘅起源啊，係咪緣起啊？係咪寫錯字啊？定係我讀錯啊？我咪係已經有時不等咗你啦，他會告訴你這一切。我睇唔到嗰個。有啦。咁呢度7分幾鐘，咁我10幾分鐘到啦，15到啦。咁呢一度冇記錯。就唔可以喺呢度撞上去撞個磚啦，咁上去咧咁又唔可以俾花咬啦，要引一引佢出嚟，跟住再踩上去，跟住你又唔可以跳喺個咁嘅中間，即係呢個位度啦，咁你要跳去側邊，跟住再跳出嚟嘅。咁呢一嚿嘢咧，呢嚿類似雲嘅嘢咧，佢就會褪過去嗰邊嘅，咁你要引一引佢啦。咁中間呢一嚿即係唔可以跳嗰嚿啦，就係唔可以跳嘅。咁呢嚿又會喐。What the hell？點解？第一次，我一度講嘢好難玩呢啲手殘嘅，即係玩佢係腦殘嘅嘢嘅。我玩過幾次先會領略到呢個關鍵。咁你自己玩就自己睇。咁呢度要篤一篤呢道門啦。我睇唔到嗰句。左邊樣知道你是故意的。應該係講嗰啲咩小孩會整蠱你嗰啲，唔記得咗咩啦。最尾你有嗰啲啊，冇人指示我指示我用來選拔大勇者的工具，而打敗 DC 大魔王的無疑是其中的佼佼者的你啊，係讀咗個你嘅蛇精病啊，鬼才能猜到好嗎？我都如碧琪公主含魔法，傳說 XJ 實將有勇者現身救佢於水火中，之前派出嘅勇者都在你犧牲了，現在我們的希望都全部壓到你身上了。好食，這劇情感在無誠意點也罷，聊勝於無。一想到未來的觀眾正等在我研究，心裏有少少笑激動。我心裏面嘅錄機喺度唔識讀，唔記得咗嗰句叫咩啊？千萬也不知道怎樣打敗魔王，大致上唔好隻貓勝在臨死之前拼下老命留我哋呢本筆記，而家可以對你有所幫助。可能不是有冇辦法。好，咁呢度嘅密碼咧係啊，唔好我講快咗。呢度密碼咁呢啲褪出嚟嘅我都唔知係咩啊。總之好似係9543，唔係唔記得咗啦，我都5943，唔記得咗我點算啊？出事啦！96啊，9643啊，開到啦！咁呢度會有個炸彈，有5秒前你要推佢出嚟啦，咁啊唔好炸到本筆記啦。跟住你就要按住呢度咁揭開呢本書。OK。
咁啊跑多陣啦。咁呢啲就我唔讀上面啊，秒殺嗰啲就經過多年嘅研究，當時終於發現一個隱藏多年嘅真相，人咁唔好意思啊。有乜特金係在呢個遊戲係完全攞嚟睇，用嚟睇嘅，要打敗象魔王升級係冇用嘅。咁下一頁，在收取呢個好官的小費後，就官小偷告訴要打敗最終魔王得救公主，唯一嘅方法就係集齊咗上古巨神之戰留下嘅神器碎片，每件碎片都取得絕非易事。連主上相傳一個世界上最帥嘅大人，誰都除咗呢個最型嘅人，邊個都唔知個世界嘅地圖嗰個地圖喺邊啦。咁到此為止，我現在已經出來啦。聰明嘅讀者，你留意到關鍵資訊嘅世界上最帥最型嘅大人係邊個呢？梗係我啦。咁就呢4個答案都唔會係嘅。咁此人在書中呢個係流嘅。咁你就要開撳提示呢個掣啦，咁就會有個就其他，咁撳咗就會過到㗎啦。咁呢度，當時呢個愚蠢開發者當然唔企喺我身邊，唔會講俾我聽神器嘅下落啦。咁正當我一籌莫測，點知就係仲想將可觀啲小費下就觀眾偷告訴我世人有一套神器嘅地圖呢，有呢度有得賣，酒店老闆有得賣，咁啊200蚊一張啦，即係200刀一張啦。佢身嘅人咧已經俾呢奸商嘅小費花光了。我哋九公子我只有一天委身在呢個蘭州官做苦力，咁盼望有一天可以能夠找到地圖嘅錢啦。我一直咁盼望着。咁你撳下一頁，咁你其實撳幾多下冇用，你只要撳4日，跟住你鉗翻上一日，咁你撳住呢度咁鉗翻上去啦。咁呢度就有字，咁我唔讀啦，你自己睇啊，要睇就。什麼200刀啊？呢度又唔想讀㗎啦，又唔讀，好似好怪咁冇嘢睇。咁200刀就一間商遊戲啦，裏各種廣告來貨我就不說了。正一個劇情圖都要收錢，你開4個換連問你，可惜講不換。堂堂嘅包城點會等小人敲詐呢？一陣刀光劍影幾番翻雲覆雨之後，神器就手到拿來，即係殺人啦，即係劈友啦。又扮晒嘢啦，勇者喎。咁我呢度開始又未玩過嘅，唔係呢度我都玩過，咁就好易嘅。咁就等上面嗰2隻啦，咁撞死佢啦。咁就等到佢哋會翻轉頭嘅，跟住我哋要慢慢行，就行喺呢度跳高走。咁呢度會有個磚嘅，冇記錯，所以我呢度跳起就落去啦。咁呢一度其實好弱智嘅，咁你係咪留意到一樣嘢咧？你行到嚟呢度咧，個跳 off 我會去咗上面，咁你撳上面啦，咁又轉翻下面啦。咁呢度點樣喐咧？你就要撳住，咁係咪見到有個圓圈啊？呢度即係有個圓圈咁嘅嘢咧，咁你就撳住個嘟，撳住個嘟，唔知係咩啊？咁呢度係瀨嘢嘅，我係唔記得咗嘅。呢度好啲有 checkpoint 啦，咁我引佢落嚟先。跟住咁樣拖，咁我拖到呢度就行到啦。咁呢度我係唔知點過嘅，我未玩，係識跳嘅。咁我由呢度開始就唔上攻略啦。咁啊，上攻略，咁我過埋呢關啦，不如試下過埋呢關啦。去。喂 ，what the fuck 啊！有一次意外嚟啫，嚇我唔到。飲咗出嚟咩？從今日起，我要識安定。我唔知點解好想唱呢首歌突然間。咁我跳過去啦。咁呢度就引佢跳，唔係跌落去。咁我冇辦法，為逼我出最後條招，跌咗個架。係咪跌咗？哇！第一條，我唔記得咗，上返去，搞到我頭有啲亂嘅。咁跳咯，咁我呢個時候，梗係嗱聲咁提示啊！出嚟，耶！100蚊啦！我跳上嗰嚿嘢度，喂，喂，你真係玩嘢啊！咁你要撳咧就撳提示啦，咁提示上面咧就會有一個係你篤隻貓就會唔知篤幾多下嘅100蚊啦。
我都唔知得幾多下。夜貓狂，咁呢度就咁樣冚佢啦，250幾巴就會有噶啦。咁我就唔撳呢啲咁嘅方法嘅。咁貓咧就每一日登入咧都會有嘅，所以你就一日玩一場咯。如果有咩事就呢度，我記得啦，係跳上嚟呢度，跟住去邊啊？呢度。咁我就過咗啦。呢個廣告係好多嘅。咁啊，今日玩完啦，下一次再嚟啊！錄嗰陣時把聲有啲問題啊，唔係把聲，係個咪有啲問題，所以有啲雜聲。